做緊咩？係啦，咁同學咧嗱，睇翻嗰個 double entry system 咧個複式記帳法嗰個部分啦。咁啊，其實咧呢一樣嘢中四嘅時候咧，你讀 BAFS 嘅會計一定會學到嘅。咁 double entry system 咧簡單啲重溫咧，可唔可以唔好製造聲音？咁 double entry system 咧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中四學過嘅 concept 啦 ，BAFS 啊。任何學會計嘅人咧，一開波咧一定係學呢一樣嘢先嘅。咁我成日都覺得咧，拆字呢樣嘢好緊要嘅。咁其實你只要將呢個 double 呢個字啦，同埋 entry 呢個字拆開咧，你就基本上會明白個意思㗎啦。double 嘅意思咧，即係講緊咧有兩次嘅記帳要做啦。entry 即係記帳咁解，記帳交易 ，OK 記帳。換句話說，我哋呢一度所表達嘅意思咧，就係指緊一個交易咧有兩次記帳嘅意思。咁其實咧頭先咧都有同啲同學講過㗎啦。我哋平時咧學任何嘢嘅時候啊，譬如你細個分左右，大個分前後，唔係細個都係學分前後嘅。分左右分前後嘅時候，或者分男廁同女廁嘅時候咧，總係有兩個方向嘅。咁今次咧，我哋學會計學嘅時候咧，複式記帳法咧一樣嘅。一個交易入面咧，我哋係有兩個嘅方向咧，係需要記錄嘅。咁呢兩個方向咧，就係好多同學都學咗嘅部分，就係關於咧嗰個 debit 同埋咧個 credit 嘅兩個部分啦，即係借方啦同埋貸方嘅記帳。咁中文咧，我哋可以寫翻低咧，就係借記啦同埋貸記嘅。OK， 好啦，咁借記貸記咁入面所講嘅係咩意思咧？嗱，簡單咁同同學重溫翻下啦，好唔好啊？其實咧借記咧就係表達緊咧，代表緊啲乜嘢咧？代表緊資金方面咧嘅用途項目㗎。OK， 咁而貸記本身咧係代表咗啲乜嘢咧？代表咗資金來源嘅項目㗎。咁英文同學咧即係你哋所講嘅 uses of funds 同埋 sources of funds 兩個部分啦。OK。好啦，嗱，既然咧講到呢一個位置啦，咁我就簡單咁幫你分做兩類，好冇？而家咧我就將上面咧代表資金用途嘅項目咧，我俾一個名佢，我叫佢做 A 啊，好冇？代表資金來源嘅項目，我俾一個名佢，好冇？我叫佢做 B 啊。咁一陣間咧，我講到啲會計嘅項目嘅時候，我喺呢一份筆記嘅位置上面，我幫你哋 mark 低每一個帳戶嘅類別。邊一個係屬於 A 類，邊個係屬於 B 類，你就知道究竟嗰個帳戶類別入面咧，究竟係屬於 debit 借方記錄定係 credit 貸方記錄嘅部分啦。好啦，先睇一睇先，咁啊望下呢一度先啦嚇。而家你見到咧，咁啊初步第一步咧同你簡介嘅咧，就係關於 assets、liabilities 同埋 capital 三樣嘢啦，資產、負債同埋資本三樣嘢啦。咁你喺當中入邊會見到一樣嘢㗎，嗱資產你諗下咯喎，係咪用錢買㗎？用錢買㗎嘛係咪？所以其實咧，佢係屬於我哋講嘅 A 類啦，係嘛？我哋用錢買翻嚟嘅。咁另外啦 ，capital 同埋 liabilities 咧係咩嚟㗎 ？capital 咧頭先咧喺同學做 practice 㗎啦，係東主嘅資金嚟嘅，係屬於公司老闆提供嘅資金。所以咧係屬於東主嘅資金，叫做 capital， 叫做資本啦。換句話說，佢喺間公司入面，資本係咩嚟㗎？係東主提供俾公司嘅資金來源，佢係屬於資金來源嘅項目嚟㗎噃，所以佢係屬於 B 類嘅。而同時之間 liabilities 負債咧，亦都係屬於咧債主為公司提供嘅資金。點解啊？你短期間之內唔使俾一筆錢出嚟，就可以攞定啲貨，甚至乎佢借一筆錢俾你去做生意，係嘛？咁所以係一個債主提供嘅資金，亦都係屬於資金來源嘅項目嚟㗎，係嘛？所以而家簡單地咧見到咧，我係將呢三個最傳統嘅會計項目度咧分成咗 A 類同 B 類。A 類係咩嚟㗎？係 debit 嘅項目。B 類咧就係 credit 嘅項目。咁簡單啲俾個名佢啊，其實 A 類咪即係叫做 debit title 咯 ，debit title 咯，即係中文我哋所講嘅叫做借方項目咯。咁 B 類叫乜嘢啊？叫做 credit title 咯 ，credit title 即係我哋中文所講嘅叫做貸方項目咯。
OK， 貸方項目啦 ，credit title 啦。咁我哋點記啊？好簡單嘅啫。我哋記錄交易上面嘅時候咧，你記住究竟佢係屬於邊一類嘅 title，你就會識得入帳噶啦。嗱，譬如舉個例，假設一個交易上面出現咗資產上嘅價值增加，由於我哋資產係屬於借方項目喎，所以價值增加咧，我哋就會跟住呢個項目嘅方向去入，叫做入 debit 啦，入借方啦。OK， 調翻轉，我哋唔行左，平時行路就會行右噶啦，唔行前就行後噶啦，不嬲個 concept 都係咁噶。揸車人士唔係向前走就向後走噶啦，係咪啊 ？OK， 向後走就泊車啦，係咪先？咁你平時行路唔行左邊行右邊，企喺度做乜啫？係咪先？又唔係轉緊旺角，係咪？咁所以咧換句話説，如果一個借方嘅項目 debit title， 佢面對住價值下跌嘅情況咧，我哋嘅入帳方法就係相反入帳，唔入 debit 就係入 credit 㗎啦。OK， 調翻轉下面嘅情況，你見到 capital liabilities 資本啊、負債啊，呢啲係屬於貸方嘅項目嚟㗎。由於佢係貸方嘅項目，所以面對住價值增加嘅情況底下咧，佢會跟住個名入 credit 入貸方。OK， 貸方項目價值增加入貸方。OK， 換句話説，我哋平時唔行右邊就係行左邊㗎啦，平時唔向後褪架車就係向前褪㗎啦。所以咧，如果 capital 同埋 liability 出現咗價值下跌嘅情況，我哋就會相反入帳。credit title 貸方項目相反入帳就係入 debit 入借方啦。所以今次你見到咧，價值下跌入 credit 入 debit 就 OK， 價值下跌入 debit 就 OK。所以換句話説，只要同學能夠將所有會計項目分類成 A 類、B 類嘅話，分類成為資金用途與資金來源兩類嘅項目嘅話，你就會識得分 debit 同埋 credit 兩種嘅情況啦。OK？ 背晒佢咪得啦？你可以背嘅，但係你背嘅話，你花嘅代價會好大咯。你背錯咗點算咧？我成日都覺得咧，你樣樣都話背咧 ，BFS 唔係咁讀㗎。即係當你咧所有 accounting 嘅嘢搞，全部背。嗱呢個 double entry 又背嘅話，後面嗰啲咩 concept 嗰啲文字一段段又背嘅話，然之後你去到你嘅 ratio analysis 俾咗分析，你又背嘅話，你背唔背到咁多先？今日呢一沓筆記係我哋呢一個課堂入面其中一小部分嘅筆記啫喎，係咪啊？成個會計必修單元加埋其他嘅部分，個 syllabus 好長嘅喎，你樣樣都背，你係咪真係做到咧？所以我成日都教同學一樣嘢，有啲同學可能覺得，頭先阿 Sir 講嗰啲嘢我識啦，你係識，你用死記嘅方法記咗，但係你唔明中間個底蘊啊嘛，係咪啊？所以咧最好嘅方法就係用一個 logic， 用一個邏輯嘅推斷方法，等自己真係明咗喺個腦海入面，咁你咧無論佢點出條題目咧，你都係會知道點做噶。嗱 example 下面呢一啲咧，如果喺會計嘅必修單元入面咧 ，BAFS 嘅考試咧，佢應該咧就會出喺咧個 paper one 入面嗰啲 MC 度噶。咁點出咧？唔係喎，阿 Sir 學校教我開 D account 嘅喎，你信唔信？我哋40分嘅短問題入面有5-6條題目，會慢慢叫你開個 account 去計數啊，機會好微咯，係咪啊？所以最大機會係點咧？題目上面提供咗呢一個 example 俾你，跟住咧就叫你講翻一個適當嘅入帳方法，例如 debit 擺乜嘢啦 ，credit 擺乜嘢，借方貸方各自擺咩嘢做記錄。你考試會俾4個 MC 嘅 option 俾你，叫你揀翻正確嘅一個，呢個咧就係考試嘅方式啦，明唔明白？好啦，而家呢度見到啦，喺第一年嘅7月2號嘅時候啊，寶發公司咧以現金5萬蚊買入咗一部貨車。今次教同學做一樣嘢啦，見到任何嘅會計交易嘅時候咧，首先第一個任務就係揾出究竟有邊兩個帳戶係涉及在內，邊兩個會計項目係涉及在內㗎。而你見到當中今次涉及在內嘅咧，就係 van 同埋 cash， 貨車同埋現金兩大項目咧就涉及咗在內啦。好啦，我哋第一個步驟就係判斷啦，係咪啊？判斷翻究竟屬於邊一個帳戶係涉及喺個交易度啦，係咪啊？呢個係我哋第一個步驟做嘅，我哋判斷咗先。好啦，判斷完之後，我哋嘅第二步驟係做啲乜嘢咧？
第二步驟咧，你就開始要做個動作噶咯喎。我俾2個中文字佢，叫做界定啊。界定啲乜嘢啊？界定翻呢2個嘅帳戶究竟係屬於資產負債定係屬於資本咧？係 asset liabilities 定係 capital 咧？咁好明顯你知道啦，係咪啊？一架車同埋啲現金 cash 啊，梗係屬於資產啦。所以我哋有一樣嘢已經知道啦，同學。佢係頭先我哋分類嘅邊一類啊？佢係 A 類嚟㗎，係咪啊？我哋 mark 翻個 A 字落去啦，好冇？你知道佢係 A 類嘅時候，你就知道咗佢哋原來係屬於 debit title， 係屬於一個借方嘅項目嚟㗎噃。好啦，喺呢個交易上面，我哋用咗現金去換咗架車翻嚟。換句話說，現金喺間公司嘅角度嚟講，就係減少咗，係咪啊？而汽車咧係增加咗喎。增加咗汽車，減少咗現金，你應該知點做啦。借方項目價值增加，跟翻佢入啊嘛，係咪啊？我哋咪入 debit 咯。cash 減少喎 ，debit title 價值減少喎，逆向喎，係咪啊？唔行左邊就行右邊㗎啦。我哋唔入 debit，咪調翻轉入 credit 咯。價值下跌就逆向入帳啊嘛，啱啱講咗啦。所以今次個答案就會係 debit 個 van，credit 個 cash。借方記錄個貨車，貸方記錄翻個現金，呢度就係我哋第一個嘅例子，完成咗個情況啦。好啦，再望下下面呢一度咯喎，下面呢一度咧見到第2個情況啦。第1年7月15號嘅時候，寶發公司向必得公司賒購咗3萬蚊嘅裝置。好啦，今次留意清楚，英文同學睇清楚啦。賒帳咧涉及咧嗰個賒帳嘅交易咧，我哋會叫做 on credit 嘅。買嘅 on credit 嘅話，即係咩意思啊？而家係寶發公司爭人錢啦，定係必得公司爭人錢咧？係 BF 爭人錢定係 BD 爭人錢咧？嚟判斷下啦。買方咧係寶發，賣方咧係必得。而家買貨嗰個選擇賒帳，換句話說，債主係屬於必得公司，而我哋係乜嘢啊？我哋係債仔啦，係咪啊 ？OK， 我哋係債仔啦。咁啊，好簡單啦。既然有呢一個關係喺度嘅時候，咁我哋係寶發公司啊嘛，係咪啊？咁入面涉及咗2個嘅帳戶咧，一定係涉及咗 Fixtures 同埋 BD Limited 啦，即係裝置同埋必得公司。咁裝置呢一度咧，同學留意下咯喎。裝置咧係資產嚟㗎，所以我哋又做翻第一步曲咯喎，係咪啊？我哋 Step 1咧揾咗究竟有邊2個帳戶涉及嘅時候啦，我哋 Step 2咧又再界定翻究竟有邊個嘅類型嘅會計項目係涉及在內。Fixture 係 asset 嚟嘅。咁 BD 呢問題係咩嚟啊？頭先阿 Sir 咪講咗咯，佢係債主啊嘛，係咪啊？債主咧一個真正嘅正統嘅中文名，我哋點稱呼佢咧？我哋會叫佢做債權人。債權人 ，OK？ 債權人，債權人英文係乜嘢？係 creditor，OK？creditor， 債權人提供資金俾我哋係屬於資金嘅來源，係咪？換句話說，我哋而家爭緊人哋錢啦，係咪啊？所以咧呢度有個負債涉及在內喎。嗱，睇清楚啦，今次咧 assets 咧係屬於我哋嘅 A 類嚟㗎 ，OK？debit title 啊嘛，係咪啊？資金用途嘅項目。liabilities 係資金來源嘅項目，係屬於 B 類㗎。所以今次你見到有個情況發生咗㗎咯喎，就係我哋今次呢個交易入面，同時間涉及咗一個 debit title 借方嘅項目，亦都同時之間涉及咗一個 liabilities 關於資金來源方面嘅 credit title 關於嗰個貸方嘅項目啦。而無獨有偶喺呢個交易上面，你見到2樣嘅帳目上面價值都係增加嘅。所以我哋今次嘅入帳好容易做，就係跟翻佢本身個項目個方向入帳啦。debit title 價值增加入 debit， 所以 fixture 我哋會入借方入 debit，OK？credit title 價值增加入翻 credit， 貸方項目價值增加入 credit，BD limited 咪入 credit side 咯。所以咪 debit 個 fixture 借記翻個裝置，貸記翻個必得公司啦。OK？好啦，去到後面嗰個部分
你見到咧有啲新嘢玩咯喎，今次咧多咗個字眼出嚟啦。嗱，對於啲管理選修單元嘅同學嚟講咧 ，stock 呢個字咧係可能有啲困擾嘅，因為你好少見到佢。會計嘅同學咧就可能咧，耳熟能詳啦。咁但係咧，對於啲未學會計嘅同學嚟講咧，呢一嚿嘢咧其實都幾深下嘅。咁阿 Sir 最中意將啲繁複嘅嘢就變得簡單化嘅。咁 stock 呢個字咧有個定義㗎，定義係咩咧？咩叫存貨咧？如果問啲人咧，10個有9個咁答你嘅，喺個貨倉入面擺喺度嗰啲咪係咯，係咪咁諗啊？係嘛？喺個貨倉面擺咗啲嘢咪係咯，好似講到嗰啲嘢冇價值咁，全部係倉底貨。長期擺喺貨倉嗰啲叫倉底貨。倉底貨咧，佢嘅價值好低嘅，通常都蝕本嘅。但係存貨咧就唔一定係倉底貨㗎。嗱，我舉個例啊嚇，咁啊，譬如舉個例，你去超市買嘢，擺喺所有嘅展覽架上面、購貨架上面，所有嘅物品都係銷貨嚟㗎。點解啊？因為佢有一個作用啊嘛，擺喺度就係貨你乜嘢㗎？貨你買啊嘛。對於買家嚟講，想攞嚟買；對於賣家嚟講，佢嘅角色係乜嘢啊？佢咪就係做緊一個轉售嘅角色咯 ，resale 咯，係咪啊？所以存貨嘅定義唔等於物品，存貨嘅定義係指緊一啲攞嚟轉售嘅物品。換句話說，以英文嘅定義嚟講咧，我哋可以簡化到得3個字，就係 goods for resale。OK？ 咁中文嘅同學咧，我哋會寫得複雜少少啦。我哋會叫做作轉售用途的物品，作轉售用途的物品。咁呢個咧就係存貨本身咧，我哋得到嘅定義嚟㗎啦。OK？ 存貨本身得到嘅定義咧就係呢一個啦，明唔明白 ？OK？ 好啦，咁存貨我哋有增有減啊，定係嘛？喺間公司入面買咗貨翻嚟嘅存貨自然會多咗，賣咗貨出去咧存貨啊自然會減少啦。所以我哋起碼會涉及2個嘅同存貨相關嘅經濟活動。一個咧，我哋就會稱佢為叫做 purchases， 即係中文叫購貨。另外一個咧，我哋叫做 sales， 即係中文叫做銷貨啦，係咪啊？好啦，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咧，咁同學可以留意翻咯喎，有 purchases 有 sales， 咁我哋諗下啦 ，purchases 係點㗎？係用咗錢嘅係嘛 ？OK？ 咁sales 係點㗎 ？sales 咧係收咗錢㗎 ，OK？ 所以你應該知道，按照翻頭先我哋嘅分類類別入面嚟講咧 ，purchases 係資金用途嘅項目嚟㗎噃，係 A 類嚟㗎。而 sales 咧個銷貨咧係收錢㗎，係資金來源嘅項目係 B 類㗎。所以你見唔見到啊？當我哋咧借方項目啦，係嘛 debit title 入面啦。同學，你見到有一個情況嘅喎，當我哋見到嗰個購貨方面嘅價值增加咧，我哋係會跟隨住本身個方向入 debit 㗎。而 sales 咧，佢本身係咩嚟㗎 ？sales 咧本身係屬於一個 credit title 嚟嘅喎，係屬於一個貸方項目，因為係資金來源嘅項目啊嘛。所以你見到佢價值增加嘅時候咧，我哋係會入翻落個 credit side 嗰度㗎，係嘛？你見到有呢個現象發生㗎啦。好啦，跟住咧個問題就開始出現啦。你見到咧有2個咧考試，特別係 Paper 1嘅試卷入面啦，好中意出嘅部分，因為咧考呢個咧就反而有少少嘅難度啊嘛，所謂係嘛？咁有個叫 returns inwards， 有個叫 returns outwards。咁呢2個字咧就代表咗中文嘅意思，你見到隔離㗎啦，銷貨退回、購貨退回。其實咧正統啲嘅書應該叫購貨退出嘅。OK， 因為買咗啲貨退翻俾人啊嘛，咪退出咯，係嘛 ？OK， 咁可以改翻呢一個字佢。好啦，你諗下咯噃，如果係銷貨退回嘅話，我哋收嘅錢會點啊？收嘅錢會少咗喎，係咪啊？所以咧，你見到銷貨退回嘅入帳方法咧，係同邊個係相反㗎？係同 sales 係相反㗎。你見唔見到啊？佢嘅價值增加咧係入 debit 㗎，係咪 ？Returns outwards 咧係代表咗你而家買嘅貨少咗，用錢係少咗㗎嘛。所以咧，佢同咩係相反啊？佢同 purchases 購貨係相反㗎。purchases 咧價值增加入 debit， 今次咧 returns outwards 咧價值增加咧係入 credit 㗎。OK， 所以其實咧你用如果英文同學咧。用另外2隻英文個 term 去記咧，可能會容易啲㗎。
returns inverse 咧，你可以理解佢為叫做 sales returns。而個 purchases outwards 咧，你可以理解佢為咧叫做 purchases returns 啦。咁基本上你記住呢兩隻字嘅話咧，就會記得4個入帳方法㗎啦，係嘛？只要你記住購貨銷貨嘅相反，你就會記得所有嘅方法㗎啦。咁同學咧，我哋而家咧就睇下個例子先啦。example 啦，今次又出現example啊。咁啊喺第一年嘅7月8日嘅時候咧，寶發公司咧就賒銷咗物品俾阿陳先生。你見到個字㗎啦，今次都係有個字 on credit 咧，就出現咗喺呢度㗎啦 on credit 啊。咁即係代表咗咧出現咗賒賬咯喎。留意清楚，今次寶發公司咧係一個買家嚟㗎，唔係係一個賣家嚟㗎。寶發公司咧係一個賣家嚟㗎。咁買家係邊個啊？買家咧就係 M Chan 阿陳先生啊嘛，係嘛？所以今次個債主係邊個啊？今次賒賬咧個債主咧就係寶發公司，而個債仔咧就係陳先生。唔 OK？呢度好簡單啦。好啦，又做翻頭先嘅嘢啊，我哋好冇啊？做咗 step one 先。究竟邊一個會計嘅帳目係涉及喺呢個交易上面咧？嗱，我哋做翻先啦。你見到咧喺個會計嘅帳目上面咧，今次涉及咗M Chan 啦，同埋 sales 啦兩樣嘢㗎，係嘛 ？M Chan 同埋 sales 啊嘛，係嘛？同頭先嘅做法一樣，我哋 mark 翻低1同2嘅兩個項目涉及在內。好啦 ，M Chan 係邊個嚟㗎？M Chan 係我哋嘅債仔嚟㗎噃，債仔。咁如果用翻正統嘅會計名稱咧，我哋點形容呢一個人咧？我哋會叫佢做債務人。咁啊，英文叫 debtors 啦。debtors。好啦，咁 sales 喎 ，sales 係點啊？係收入嚟㗎嘛，係我哋嘅收益嚟㗎嘛。OK，咁呢個應該都知道㗎啦，銷貨收益咁解。OK，sales 係解 sales revenue。咁而家你見到咧 ，M Chan 係債仔爭我哋錢，係我哋嘅資產，所以咧佢係屬於我哋嘅 A 項目嚟㗎。Sales 咧係收益，收益咧屬於我哋嘅 B 類，因為係資金嘅來源嘅部分咯，係咪？好啦，既然係咁，你見到今次嘅情況上面點啊？我哋出現咗 debit title 借方項目 A 類啊嘛，亦都出現咗 credit title B 類啊嘛。咁而兩個項目點樣咧？而家兩個項目咧都出現咗價值增加嘅情況噃。咁價值增加點做啊？好簡單啦，入帳嘅時候就係跟翻本身佢哋入帳嘅方向去做。debit title 價值增加入 debit， 所以我哋會借記 debit 翻阿陳先生 ，credit side 咧就會入翻阿 sales 係嘛？太記翻個銷貨。另外一個例子喺隔離嘅部分，今次涉及到有一個字，留意清楚咯噃 refund， 中文同學要退回啊！睇清楚今次邊個退俾邊個？陳先生退貨喎，陳先生退貨，陳先生係我哋嘅買家嚟㗎。買家退貨對於公司嘅角度嚟講，成件事係點樣？如果買家退貨對於公司嘅角度嚟講係銷貨退回啊嘛，係咪啊 ？OK，sales returns， 銷貨退回。嗱，所以咧，今次應該同學心入面咧，第一樣你會諗得到嘅 concept 就係涉及咗啲乜嘢？涉及咗一個叫做 returns inverse 銷貨退回嘅交易項目㗎。而同時之間咧，陳先生都會涉及在內。好啦，同樣地，我哋又 define 多一次啦。陳先生本身除咗係買家呢個身份之外咧，佢係我哋嘅乜嘢啊？佢係我哋嘅債仔嚟㗎嘛，係咪啊？佢未找數㗎嘛，咁所以咧。呢一個 asset 嘅部分咧，依然係繼續存在㗎。returns inverse 咧，亦都係屬於我哋嘅同 sales 嘅方向相反啊嘛，係咪啊 ？sales 係 B type， 咁 returns inverse 我哋當住佢係 A type 先啦，好冇？容易睇啲。A type 項目價值增加入 debit，A type 項目價值減少相反入帳，所以我哋 debit returns inverse 借記銷貨退回，太記翻嗰個嘅。M Chan 啊，係嘛？陳先生好簡單做咗呢個交易項目啦。咁
下面嗰兩個例子咧，補發公司賒購啊，同埋再後面咧購貨退出咧，其實係相反嘅入帳方法啫。呢個我唔詳細同你講解啦，好冇？咁啊，反而咧同你講解翻咧，就係 Page 5入面咧另外一個嘅會計嘅帳目裏邊，咁啊有時會出現一啲叫做 revenue 同埋 expenses 嘅嘢啦，收益同費用啦。一間公司除咗賣貨之外嘅收益咧，可能仲有其他嘅收益嘅噃。例如舉個例，一間嘅中式酒樓，有啲傳統嘅中式酒樓咪唔係喺個購物中心入面嘅，通常啲舊區你會見到㗎。地下嗰層有條樓梯走上去，2樓、3樓就係個酒樓嘅大堂嚟㗎嘛，咩龍鳳大禮堂啊嘛。咁地下嗰層通常你見到咧，除咗樓梯之外咧，佢有個空間咧就租咗俾人嘅喎，租俾邊個啊？租俾報紙檔㗎嘛，嗰啲報紙檔嘅攤位㗎嘛。咁就門口有個人賣報紙，入面咧就行條樓梯上去咧就係個龍鳳大禮堂啊嘛。咁呢個擺明係一站式服務嚟嘅，點解咧？通常飲茶嘅人中意睇報紙，係咪？咁所以你見到咧，對於酒樓嘅收益嚟講，除咗佢嘅餐飲收益之外咧，仲有一個收益嘅喎。嗰個收益係咩啊？就係租金嘅收益，係嘛？所以其實咧係有啲 rental revenue 啦，租金嘅收益喺度嘅喎。我又再舉多個例子俾你。我曾經啦喺深水埗咧見過一間生果店啦，生果店啦，本身間生果店咧好大間嘅 ，OK， 而家好少咁大間生果店㗎啦，係一間好長、好闊嘅 ，OK， 好闊嘅生果店。咁佢做乜嘢咧？佢將其中一個角落頭咧，大約係2米到嘅闊度啦，2米到嘅闊，冇2米添啊，1米到闊度啦，1米至2米啦。佢間成咗一個鋪位仔，淨係門口嘅啫。咁做乜嘢咧？就做外匯嗰啲兌換店啊。OK， 兌人民幣啊，兌下美金嗰啲咧 ，OK， 兌換店。咁所以咧，其實可能咧嗰啲鋪頭入面，除咗生果嘅收益之外咧，個 sales 之外咧，佢仲會有個租金嘅收益喺度嘅。咁收益仲有好多嘅，例如你間公司涉及到投資嘅定期存款嘅會有咩收益啊？會有利息啦 ，interest revenue 啦，係咪啊？咁呢啲都係例子嚟嘅。又或者有啲公司咧，可能涉及一啲咧叫做中介人嘅經濟活動啦，例如介紹人哋買鋪啊、賣鋪嗰啲地產物業啦，咁會涉及乜嘢啊？涉及佣金啦，係嘛 ？commission 啦，咁呢啲都係 revenue 嘅部分嚟㗎。expenses 唔使講啦，日常嗰啲燈油火蠟佢咪係例子咯，係嘛？咁頭先都幫你分咗類㗎啦。資金用途項目用錢嘅，我哋係 A 類，所以 expenses 上面咧價值增加入 debit 啦。revenue 係資金嘅來源項目嚟㗎，係間公司咧營運咗之後咧，佢自己給予自己嘅資金提供嘅部分之一。OK， 所以佢係收錢㗎。收錢嘅話係我哋嘅 B 類。B 類係 credit title 貸方項目，貸方項目價值增加入 credit 係嘛？入帳方法依然係咁簡單。example 方面我哋可以睇下啦。第一年入面嘅7月28日，補發公司咧以支票方式咧支付咧汽車嘅費用。嗱，啲唔熟會計嘅同學咧留意清楚啦。by check 以支票支付咧，即係牽涉到邊一個嘅關卡位置啊？牽涉到銀行存款㗎嘞噃，係咪啊？因為咧你嘅存款戶口入面扣帳㗎嘛，涉及到 bank 嘅部分啦。OK， 好啦，留意清楚，今次嘅帳戶咧涉及到咧包括咗 motor expenses 啦，汽車嘅費用啦，同埋銀行存款㗎。汽車嘅費用係用錢㗎嘛，係咪啊？所以係屬於費用嘅部分，係 A 類。銀行存款係資產，資產都係 A 類。而家個情況係點？費用增加，我哋用多咗錢，所以銀行存款上面要扣數。今次見到嘅情況啦 ，expenses 價值增加，我哋入翻 debit 落去 ，bank 嗰方面咧價值減少，我哋逆向入帳啦。debit title 逆向入帳即係入 credit 啦，借方項目逆向入帳即係入貸方啦。所以今次最後嘅答案就係 debit 翻個 motor expenses， 就 credit 翻咧貸記翻咧嗰個嘅銀行存款嘅部分啦。好啦，再去到後面嘅部分，你見到第6版紙有另外一個 item，
今次咧我唔係講租金收益咯喎，我係講租金費用。OK， 得嗱，睇翻呢個3圖先啦。第一年7月3日，補發公司以現金支付15,300蚊嘅租金啊。咁呢度咧見到咧好簡單，涉及咗 rent expenses 啦，同埋個 cash 嘅部分，即係交租啦。簡單啲講，現兜兜交租啊。咁啊兩樣嘢都係乜嘢啊？都係資金用途嘅項目嚟㗎嘛，係咪啊？咁所以咧都係屬於 A type 㗎。A type 價值增加入 debit， 下跌就調翻轉入帳，所以 debit rent expenses 啦，就 credit 翻個 cash 應該開始跟到㗎啦。嗱，最難嘅部分咧，如果係 paper one 嚟講啊，嗱當然會計選修同學咧，你梗係話，阿 Sir 今日教啲嘢咁簡單，我梗係識晒啦。你唔識晒你死得啦 ，OK？ 你梗係覺得簡單好啦。但係咧，對於管理選修同學嚟講咧，今日講嘅嘢就真係好難㗎啦。尤其是冇讀過會計嘅同學 ，Lily 冇讀過會計呢啲咧，咁啊真係大鑊啦。Drawings 咧提用呢一樣嘢咧，係一個相對嚟講可能比較複雜嘅 concept。OK， 對於冇讀過嘅同學嚟講啊，咩叫做提用咧？嗱，用中文嘅容易好多嘅，其實呢個位提用嘅意思即係咧提取公司嘅資源啦，或者提取公司嘅資產啦，作私人嘅用途。咁邊個提取啊？咪就係東主咯，老闆。所以可以抄低呢一句中文，就係東主提取咗公司嘅資產作私人嘅用途。咁呢一個咧，我哋就會叫做 drawing 㗎啦，就會叫做提用㗎啦，明唔明白啊 ？OK， 好啦，公司入面老闆提取咗公司嘅資產作私人用途。咁點解要佢咁記咧？因為好多學生成日覺得咧，老闆就係提取公司嘅現金啦，其實唔一定㗎。呢度所講嘅公司資產咧，可以包括咗現金，亦都可能咧係有另外一個例子嘅。譬如我哋舉個例啊，可能佢攞咗公司入面嘅啲存貨咧，作為私人用途嘅，明唔明啊？例如搞下年宵檔嘅時候，覺得嗰個吹氣玩具幾得意。老闆攞咗2個返屋企俾個仔女，咁唔出奇㗎，係嘛？咁呢個喺會計上就租營生，不過好多人做年宵都冇乜會計記錄可言嘅。攞啲紙啊、凳啊嗰啲都計點解唔計啊？你以為攞少少嘢就唔計㗎啦？但係算拍唔拍啊？要做會計記錄咯。即係老闆攞都要。老闆攞，任何人攞都要做會計記錄。呢個會計上最重要嘅一個里程碑。不過如果係員工攞嘅話，佢冇做到記錄嘅話，就算挪用公款。我哋有一課書叫挪用公款嘅，冇錯。咁但係如果老闆咧，挪用公款呢課書咧係出現喺會計選修單元入面嘅 incomplete records 不完整記錄入面。睇個例子先啦，簡單啲。好啦。第一年7月20號，補發公司東主提用咗5,000蚊現金作私人用途喎。起碼你見到提用呢個字 draw cash 咧，已經涉及咗 drawing 呢嚿嘢㗎啦。好啦，我哋諗下咯喎，咁 drawing 咧係用咗公司資產定係收公司資產？係用啊嘛，係嘛？用嘅話即係 A 類啦。A 類嘅話價值增加，咪入 debit 咯，係嘛？咁 cash 喎。現金咧係公司資產嚟喎，又係 A 類喎。A 類價值下跌，逆向入帳入 credit 㗎咯喎，係咪啊？所以今次個答案就係 debit 個 drawing 即就 credit 個 cash。借記翻嗰個提用咧，就派記翻個現金，呢個好容易記嘅。其實你發覺咧，只要我哋記熟頭先個 A、B 個 logic 咧，成份嘢都 apply 到㗎。呢個就係我今日想錄低呢段片俾同學睇，同埋想同 Lily 你哋上堂咧嘅一個最重要嘅一個重點啊！即係你哋唔好搞到咧最 basic 啲 account 都唔識啊，係嘛？好啦，去到第7個板子啦。第一年入面7月28日，補發公司東主提用咗3,000蚊嘅貨品，嗱都話貨品都可以提用㗎啦。提用貨品點入帳啊？嗱，小心啲啊！好多同學咧以為提用貨品係同 stock 入帳㗎。我哋咧一日未到年尾咧，未到會計期嘅期末，都冇一個叫存貨嘅戶口㗎。存貨係點樣先至會知道個數據㗎？要點咗貨先知㗎嘛。我哋唔點貨，唔做盤點，唔做 stock taking，點會知咧？所以一日到黑，我哋只要未到會計期嘅
期末嗰一刻，我哋根本就唔知自己存貨帳戶入面嘅資料記錄嘅。為咗簡單起見，我哋點做呢？我哋做一樣嘢，就係咧，東主提用貨品嘅時候咧，我哋直接喺個扣貨度扣數。OK， 直接喺個扣貨度扣數。所以今次你見到啦，我哋涉及嘅 items 咧係有 drawings 啦，同埋 purchases 兩個 items 㗎，有提用嘅帳戶部分啦，亦都有扣貨嘅部分。OK， 咁提用啦用錢，扣貨又係用錢，兩個都係 A 嘅類別嚟㗎。debit title 借方項目我唔寫啦，借方項目價值增加入 debit， 所以 drawings 咧我哋嘅提用部分咧係依然入翻喺借方㗎。而 credit side 咧就會入 purchases 貸方啦 ，OK？ 因為價值下跌啊嘛，係嘛？我哋將個存貨嘅其中一部分攞咗去作私人用途，所以咧喺個扣貨度扣翻呢條數出嚟啦。點解唔可以係銷貨？因為銷貨件貨係賣咗㗎啦嘛。係即係你賣嘅貨品嘅數少咗，因為比如嗰分攞銷貨咧係以收益角度記錄㗎，就唔係以入貨嘅角度記錄，所以你唔可以記錄。因為入貨嘅時候咧，我哋係以成本做記錄嘅；賣貨嘅時候，我哋以收益做記錄㗎嘛。我哋今次係扣成本㗎嘛，係咪？嗱，所以咧，各位同學你見到咧，今日咧我用咗5版紙，第2、第3、第4、第5、第6、第7，數錯咗添，係6版紙。6版紙咧就幫你哋咧總括咗大約喺 BAFS Paper 1會計必修單元入面，佢會考到嘅一啲 double entries。咁呢個咧喺 multiple choice 入面咧，起碼會有一條啦。所以同學咧一定要溫熟以上呢啲嘅 entries 佢啦，一條好多㗎啦。你溫幾版紙有一條咯喎，係嘛？所以咧要記熟呢一個部分去啦。咁你下堂翻嚟咧，我就開始教你另外一樣嘢，就係包括後面嗰啲啦，咩叫做日記簿啦，亦都包括咗咧會計概念嗰一部分開始諗。